今日要講嘅故事叫唔緊要，唔緊要。當我仲係一個 BB 嗰陣，爺爺仲係好精神嗰陣，我同爺爺日日都會一齊出去散步噶。我哋只不過係喺屋企附近逛，但係就好似喺深深嘅大海裏面，或者喺遙遠嘅高山上面探險咁，好好玩噶。唔理係草定係樹，係石頭亦還是天空，係蟲仔定係小動物、人或者汽車，甚至係搬住輪嘅螞蟻同埋鼻尖受咗傷嘅野貓仔，爺爺都會將佢哋當成老朋友咁，同佢哋打招呼噶。爺爺拖住我隻手，一步一步慢慢咁行，好似變魔術咁，周圍嘅空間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。不過當我哋遇到嘅同發現嘅新事物越多，令人驚驚怕怕嘅嘢亦都會越嚟越多喎。就好似隔籬屋阿健仔咁啊，成日都無啦啦打我嘅，仲有嗰個中意擺款嘅狗尾子，一見到我就扮鬼臉，仲有狗仔又成日吠我啦，啲車又唰一聲咁喺我旁邊擦過喎，嚇死人啊！後來我仲知道啲飛機會由個天度跌落嚟，仲有嗰啲好得人驚嘅細菌，原來周圍都係噶。仲有啊，無論你幾努力咁識字，但係始終都會遇到啲唔識讀嘅字，連大人都係咁噶。所以有陣時我覺得，唉，咁多嘢都咁難嘅，睇嚟我都係冇辦法長大噶啦。喺呢個時候，爺爺佢就會救翻我，鼓勵我，佢捉住我對手，好似念咒語咁暗暗沉沉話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。當其他小朋友唔侵我玩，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，咁就即係話我唔使勉強自己同人哋一齊玩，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。咁亦都係意味住會撞到你嘅車同埋飛機其實唔多噶，所以唔需要太過擔心噶。而當我哋唔小心跌親嘅時候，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，咁係意味住總有一日大部分嘅傷都會好翻噶。而喺識朋友嘅時候，唔緊要噶，咁可能係意味住有時雖然語言唔通，但係心靈依然相通，亦都意味住呢一個世界其實冇咁壞噶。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，呢一句話爺爺對我講咗無數次，唔知幾時開始，我同健仔、狗尾子已經變咗做好朋友啦。我更加冇俾狗仔食咗。我有好幾次因為跌低而受傷，亦都病咗幾次，但係每一次都醫翻好。我從來都冇俾車撞過，更加冇飛機中落我個頭度。我大個咗好多啦，不過爺爺亦都老咗唔少，所以而家應該輪到我啦。爺爺佢瞓咗喺床上邊，眯埋對眼，似乎瞓得好冧。我捉實佢隻手，反覆咁講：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，唔緊要噶，爺爺。